畫得好唔好啊？好。卓倫啊，呢度嘅風景真係靚嘅啫，嗬！你咁中意呢度，以後可以時時嚟噶。試試你？嗯。除非我以後都住喺澳門啊！係咧，文英啊，我哋嘅婚事點啊？你嘅意思點呢？我梗係希望越快越好啦。不過唔知你爸爸點呢？我就係為咗呢件事先至嚟揾你商量噶。點解啊？嗰個星洲廠商羅奕瑞嚟咗香港，我爸爸成日都要我陪佢應酬佢噶。陪爸爸去應酬朋友，好閒啫。本來就係好閒嘅，不過我明啦，梗係羅奕瑞中意你係咪咧？你估中一半，唔係佢，係佢個仔。咁你中唔中意佢啊？你都冇解嘅。如果我係中意佢，我使乜嚟揾你啊？咁好簡單啫。嗱，如果我哋即刻結婚嘅，咁佢仲有咩理由再追你呢？即刻結婚？喺呢度啊？你唔贊成咩？好，我同意。不過我哋要揾搬噶咯噃。咁啊唔使，我同我朋友借住間別墅住住先，等我哋度完物業之後，先揾屋搬啦。我哋過嗰邊行下咧。